線電視翡翠台。配新光，歡欣歡笑盼分享，掛我刀，場上掛我刀，門上個個亦讚賞，説起太多，心向往，個個也歡暢，勇氣吹吹吹夠大，個個更緊張，為晚會增加快樂，興致更高漲，可變大，可縮。全力去做，一於記住，一於記住創新方向，一於努力，一於努力留下印象，一於記住，一於記住每天向前望。今日想同大家睇下兒歌兒歌，你未知道係乜嚟？等我自我介紹，我叫阿 Man， 人人爭住同我夾 band， 有我主持兒歌兒歌，你實際叫 Encore， 無論你同啲 friend 識咗幾耐，我哋都歡迎晒上嚟點唱。兒歌兒歌節目內容非常精彩，如果有心睇，千祈咪走開。喂，夠啦！咩夠啊？你睇下啲小朋友玩得幾開心，佢好中意聽我唱歌㗎。咁我有啲好重要嘅嘢要宣佈啊！好重要嘅，好啦，俾少少時間你宣佈啦。咁啊，好啦，我咧就，都係唔好住，我要搞啲氣氛先。搞氣氛啊？係啊。點樣搞氣氛啊？跟我嚟就知啦。嗱，小朋友坐低先，我哋要搞到啲氣氛好好嘅喎，聽住啦。好唔好啊？冇㗎啦。唔夠啊？噔啫喎。冇咩？唉，不如我叫啲小朋友搞啲氣氛俾你聽下仲好啦。好啊，聽聽。小朋友。哇！停！又真係好好喎。呢啲先係叫氣氛啊嘛。好啦，嗱，咁我就喺呢啲咁好嘅氣氛之下宣佈，我哋兒歌咧就係第一次同大家見面啦。咁歡迎大家小朋友嚟到呢度喎，希望你哋咧盡情唱歌跳舞，玩到攰，玩到口渴咧，仲有嘢飲添喎。哇！而家一人有一杯啦已經，玩得開心啲好冇？阿 May 啊，係點？你宣佈完啦？宣佈完啦。好啦，宣佈完啦，到我唱歌啦。唔得！唔俾我唱歌啊你？梗係唔俾啦，我都話有好多嘢緊要過你唱歌咯。咁你宣佈完咯喎。嗱，咁而家我哋宣佈咗節目開始啦嘛，梗係有啲好精彩嘅項目啦。嗱，跟住落嚟咧就有點唱項目啦。頭先有位小朋友咧就話俾我知佢要點唱嘅喎。係啦，係呢位小朋友啦。小弟弟，你叫咩名啊？黃子珊。咁你想點歌俾邊個聽啊？媽咪同埋姐姐。媽咪同姐姐，嗱，黃子珊嘅媽咪同姐姐，你哋聽住咯喎。仲有咧就係電視機旁邊嘅觀眾啊，我哋送上嘅就係我都做得到。從前心中嘅抱負，真的高。
嗱，第二位點唱咧係小妹妹嚟嘅喎，你叫咩名？劉海欣，咁你想點歌俾邊個聽咧？爸爸媽媽同埋我妹妹同埋我嘅同學黃宇秀。好啦，嗱咁聽住啦，就係彩色世界啊！藍的海和藍的天，似是無限遠。黃的花和紅的花，裝飾這春天。還見面長虹輕剪，畫家似是天使變，將彩燈輕輕揮，粉飾這大自然。南風吹，庭園青青，似用顏料染。黃的花和紅的果，色彩更新鮮。雲彩地，神奇花園，色彩配合天氣變。深的深，淺的淺，只等你發現。我哋兒歌呢個節目咧，除咗歡迎現場觀眾點唱之外咧，更加歡迎電視機旁邊嘅你點唱嘅噃。冇錯啦，咁聽完兩隻點唱歌曲之後咧，我哋聽翻隻勁啲嘅咧。勁啲嘅，我哋跳舞。同小朋友一齊跳舞。好。嚟啦！玩得開唔開心啊？你睇我呢度玩得幾開心，喺屋企你可以同我哋一齊跳嘅喎。哇，好攰，好頸渴。你話咩？如果而家有嘢飲又幾好咧？係啦。咦？喂，真係有喎。嗱，一人一杯啊。哇，咁細杯都唔夠一啖。誒，俾埋呢杯你啦，講。咁都係多一啖嘅啫喎。哇，咁幾大杯至夠你飲啊？方式跟節奏在改變。
韻咯喎。唉，我諗我跳舞都係唔好叻㗎啦。不過咧，我對於音樂嘅知識我都知唔少㗎，所以咧由今日開始，以後每一集嘅兒歌咧，我都會同你哋分享下我對於音樂嘅認識嘅。嗱，今日咧，不如我哋就講下《氹氹轉》呢隻歌啊。我問下你哋啦，你哋知唔知呢隻歌係幾多拍嘅咧？仲有咧就係佢係用咩樂器演奏㗎？嗱，俾你聽多次啊！任你改變，再轉圈，不厭倦，隨便你喜歡動作多變，氹氹轉，氹氹氹氹轉，輕鬆的轉，如唱盤，如唱盤，不會錯亂，循環轉，循環轉，不可翻轉，左轉右轉，像旋風轉。答唔答到我嘅問題咧？嗱，等我話你知啦。呢隻歌咧就3拍嘅，而演奏嘅樂器咧就包括有琴啦、吉他啦、小提琴啦、鼓等等個噃。